中意愛馬仕包包同埋中意奢侈品嘅你，寶寶們，今日為你哋介紹係呢個啟德嘅限量包包房——天璽海。古有杜拜嘅帆船酒店，由低至高，彎彎曲曲。今日有香港嘅天璽海，都係由低至高彎上嚟。因應波浪嘅設計，天璽海嘅 A 單位每一層都係唔同面積㗎。一出呢門，呢個位置就係老闆專屬電梯大堂。發展商今次仲好細心咁樣喺呢個入口位做咗一個鞋櫃啦，另外再喺另一邊做咗一個消毒嘅衣櫃。發展商今次嘅設計咧，亦都將我哋客飯廳嘅分佈咧，成為一個女子廳嘅分佈，將客廳嘅位置 size 比較大啲，將成個維港嘅景觀可以吸入我哋嘅客廳裏邊，非常之靚。雖然飯廳咧就比客廳細少少，但係咧亦都無阻我哋擺一張10人嘅餐台，加上一個巨型嘅吊燈嘅。設計師今次仲好細心咁樣，喺飯台隔離加咗一個小型嘅酒吧，可以同3、5知己一路食住飯，一路喺度飲兩杯，輕鬆一下㗎。呢個單位4房4套嘅設計，其中3間嘅套房咧都係面對住維港東南景觀，非常之壯麗㗎。3房3套嘅設計啦，佢3個房間全部都係同一個方向，向住好靚嘅維港海岸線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留言區揾我，或者扣666等我揾專人聯絡你啦。